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我哋設計遊戲叫做實驗室嘅陰謀。呢個就係款 game 嘅圖片，我哋可以見到好多呢啲紫色嘅有綠泡泡喺個主角隔離。呢個就係遊戲背景，就係有個瘋狂科學家打算毀滅世界，而我哋又俾佢困住咗，所以就諗辦法逃離個實驗室。呢個就係個遊戲玩法啦。就係款 game 嘅遊戲畫面，呢啲紫色嘅圓形就係呢啲有毒泡泡。然之後我哋至於點樣避開佢哋呢？我哋可以見到右下角有3個掣，最下邊個掣呢就係加速向前，而中間呢個呢就係普通向前，而最上面呢就係向上跳起。而人物下邊我哋可以見到有3個心，分別係對應我哋有3條唔同嘅生命。呢一關呢就係叫碰腳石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地下有好多石仔，即係我哋除咗避開呢啲有泡泡之外呢，亦都要注意下地圖上面有冇其他嘢擋住我哋。呢個就係款 game 嘅一部分，我哋就係要避開呢啲紫色嘅泡泡啦，然之後滑到去終點就係贏啦。好啦，我哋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多謝。